佢哋又逼我食關東煮啦，嗌咗個雜錦俾我啊！蘿蔔就係最索汁嘅，而我咧就係最索嘅，係嘛？係啊！哇！小廚神啊，直頭係嫁得過啊！我講真嘅，同埋佢真係幾靚仔嘅都，嫁俾你好唔好啊？佢应承咗呢头婚事啦，而家就敲紧我嗰个啦，大火啊，收嘢啦！呢个咧就系番茄蓝芝士，芝士同男人都一样，我最中意食臭嘅。小弟系冇食过羊奶嘅雪糕嘅，第一次试啊，好安踏。齐齐哈尔啊，奶味好重，忽必烈都话好食啊。好，大家一起吃，成班懵懵吃甜筒啊！正所谓男人爱高达，女人不明白，难怪阿宝都有一句金句啊！我的最爱真系好多，喜欢就 keep， 不喜欢就 delete。呢个是叶念心的阿宝啊！嚟到神社，一定要做一样嘢，就是无奈错在爱着二人。然后痛苦被三角囚禁，原谅我竟伤了三个心，伤了三个心。